咁喺上一集啊，即係啱啱嗰集睇完啦，但係再上一集咧，我俾最高分嗰個咧就係許雲妮嘅女人心。咁喺呢一 round 人生之歌真係好好睇啦，大家已經睇到啊，即係鼻涕眼淚都流埋嘅時候。咁我覺得女人心呢個演繹咧係僅次於尹景純嘅嗰個阿摩嗰隻歌啫。咁但係呢隻歌我自己都高度評價，亦都係我覺得係許雲妮咧喺中四裏邊嘅其中一隻代表作。尤其佢我哋嘅節目已經去到就嚟轉入直路嘅時候咧，呢隻歌我覺得係令到許雲妮咧係俾咗支強心針佢自己，同埋令到佢咧更加俾我哋去認識一個比較深入嘅許雲妮係點樣樣。咁呢隻歌咧，我覺得好值得我去再喺度導賞一下。咁所以我哋喺度聽聽先啦。佢唱一隻妹姐嘅經典歌《女人心》。佢個頭開得舒舒服服、淡淡然，亦都冇梅艷芳嘅影子喺裏邊。咁我覺得呢樣嘢都係好事啦，因為有啲歌手如果你學得佢太似咧，你就會太似㗎啦。因為有啲歌手佢哋個風格太強，咁當你學得佢太似咧，你就真係會冇晒自己嘅。咁所以咧，妹姐係其中一個。如果你係好模仿佢，或者係潛移默化受咗佢影響，一開聲你就會變咗佢。咁所以咧，佢喺呢度咧，佢冇受咗冇學咗妹姐咧，其實係好事嚟嘅嚇。咁佢用緊自己嘅方法、自己嘅感情、自己嘅語氣同埋咬字去 deliver 個開頭。繼續聽埋落去。是我的一對手，努力向前，誰沒有？誰料歇息的藉口？如果你我夾硬要講咧，佢反而會似關淑怡嗰啲多啲嚇，會有嗰種感覺。但係佢又唔係好似嘅，即係我只係做一個比喻嚇。但係就 OK，佢嘅頭咧係好有自己嘅思考方法去唱。所以佢嘅短音、長音全部自己好有諗法。佢好清楚點樣處理嗱，去到是要係一啲長音，佢亦都係好清楚。因為最尷尬有時就係、有時我哋唱歌，我哋唔知道嗰粒音係長音短音，就做到模棱兩可嗰啲係最唔好嘅嚇。咁當然有啲係夾喺中間嗰啲，你都要有一個取態，就我當佢係一粒咩音去處理。佢好清楚嘅每粒音，佢好清楚。眼淚再流，誰自願獨立於天地。個頭咧，我覺得佢開得幾好自然，同埋咧係好同我哋訴説一啲嘢啦，就唔會嚟得浮誇啊，唔會嚟得係太過 dramatic 啊，同埋係有一種好親和嘅感覺，但係就慢慢開始已經係 build up 咗故事。個故事佢唔係嚟得嗰啲話咩驚天動地死人冧樓，而係好 realistic， 好生活化嘅。咁 OK 嘅，呢個我覺得係佢嘅設計係幾好。呢個處理方法係會俾多啲人更加容易去產生共鳴啦，去 relate 到啦，同埋喺現代近代嘅我哋聽歌啦，個耳仔咧都係會容易啲去 pick up 呢樣嘢咧，就會覺得比較稍為時代感啲啦。咁佢嘅起伏，暫時嚟講都係做得好好嘅，全部嗰啲 dynamic 好清楚，好清楚，唔含糊嘅。唱歌有時就係你到底你啲起伏你想點啫？即係嗰隻係最慘，佢係一啲都唔含糊嘅，好有信心。收咪收係咪啊？佢就收俾你睇咯，收得好靚，啲氣息保留，唔會收到冇晒氣。入咪全部清楚劃
個畫面畫晒俾你睇。呢啲嘢係其實一個標準嘅 good vocal 差唔多係必須。好有 feel 係咪嗱？其實呢啲一個字啊，幸福一個字，佢就已經你睇到佢喺咬字上面點樣做靚咗俾你。咁於是個感情咪滲出嚟咯，係嘛？呢啲嘢係佢做晒，因為佢個花喉嘅處理啦。如果大家有睇我嘅咬字的藝術嘅片，大家就會更加明白點解要咁樣。個福字原本係廣東歌嚟講，佢係一個入聲字，係如果你講説話嘅時候，講説話嘅時候係一個福。如果佢再幸福咁啊死得㗎啦，係咪先？咁佢係將佢變咗個 O 字咁就福 ，O 係兩個花喉係 O U， 然後 U 係要圓嘴上鼻，呢啲係我咬字的藝術入面講晒嘅。幸福的，同埋佢啲氣好靚，佢上去落翻嚟啲氣息又係恰到好處。呢啲嘢就係技巧、咬字、發聲去 serve 你嘅 feeling， 全部做晒。收翻呢個我覺得咧，佢係好淡定，因為如果你喺台上邊，你死啦！我驚評判聽唔到我唱乜，我驚評判覺得我唱得唔好，你驚少少你都會等你多年這角色。有啲人就會咁唱㗎啦。點解啊？想攞分，想 impress 人，同埋唔想製造冷場啊嘛。但係佢好有信心，佢係收這角色，但係你一定要收得好好 feel 先至攞到分嘅。佢做到，你睇佢繼續收地。佢呢兩句。佢好淡定，佢唔去製造好明顯嘅起伏喎，但係又好好 feel。嗰啲係喺佢收地有啲內斂嗰隻感覺咧，呢樣嘢我係要俾個手指公俾佢，因為好多人喺呢度咧唔會咁處理嘅，承受太多的情感已經會咁樣 ，which is OK， 亦都可能會加少分，但係佢真係夠膽死咁樣去做俾你，但係得咗，係好好 feel。佢好似收埋，佢準備就嚟，我唔爆俾你，但係你 feel 到佢有啲嘢喺度暗湧緊嘅。嚟啦！所以咧，佢呢一個製造咧，佢係攞兩段嘅對比抹得好清晰，但係尤其係唱現場，佢係能夠令到整個畫面嗰個分別攞個 impact 攞得好盡，但係佢其實我覺得佢 take 咗少少 risk 喺裏邊，點樣去設計嗰件事，但係個 risk 係 pay off 咗，係得咗。佢呢度佢就展示晒佢所有嘅個 support 攞晒嚟，嗰啲 belting 嘅強運聲全部上晒嚟，好有力嘅胸腔。咁呢個人就係你唔覺得佢喺度演緊技巧咯？因為佢全部嘅設計係有意思喺裏邊咯。其實有時一個小動作要一個咁樣嘅小動作，其實都係情感嘅表達，同埋精準，拍子食得好靚先得。上晒佢，硬朗呢度少少 lay back，全部我唔理佢係設計咗定係即場嘅表達，全部都係許雲妮嘅版本嘅女人心嚟。你會覺得係呢個版本有啲新鮮感喺裏邊，但係好屈，成個畫面感，成個 dynamic 攞得好好，同埋你會 feel 到呢個人真係有唱功，但係就唔係喺度演唱功。佢怎可
可以柔軟翻成件事，再軟化翻落嚟，然後去到失望再上翻去，呢啲就係帶住聽眾坐過山車。佢係好叻做呢樣嘢喎，而佢係好夠膽精準地去做一啲收嘅位，係一啲比較輕柔嘅位，而嗰啲位係一啲都冇嘥到嘅。有啲人係做呢啲位咧係嘥晒嘅，係會突然間首歌悶咗，佢冇，因為佢張力保持晒喺度，佢嘅情感保持晒喺度，佢嗰個 mood 完全冇斷過。咁個編曲去到呢度咧，做一個繼續喺個 music break 做一個高潮。咁呢個編曲我覺得佢哋大家都真係有心思啦，係等佢唱完到呢度咧，繼續托住個高潮，唔好等個 mood drop 啦。好啦，咁既然去到呢個過場都咁高潮啦，佢點樣處理埋跟住嗰段咧？周國峰呢個表情啊！周國峰呢個表情咧，你唔好以為佢冇表情，其實佢喺度陶醉緊，佢喺度諗緊，哇！我哋18分好定19分好咧？我相信佢喺度諗緊呢樣嘢。咦？係咪轉 key 啊？Retard 嚟。呢個設計，佢喺個過場就嚟完嘅時候，做一個好短嘅漸慢，然後靜咗，用佢把聲帶幾粒音，然後就砰砰砰入翻嚟。呢啲設計咧，喺玩現場係好湊巧嘅。不過你真係要食得好靚拍子，嗰個氣要攞得好充足，同埋嗰個 build up 要做得好靚，你個 support 要好紮實。你先至夠膽玩呢啲嘢，如果唔係，好容易咩咧？撻 Q， 好易撻 Q 嘅呢啲。不過佢做得好好啊！哇！嗱，呢下就係聲嘶力竭啦，就係呢啲佢出晒嚟啊！佢呢下係感情技巧結合到 perfect 嘅位嚟嘅。你睇到啊，嗰個感情、個 feeling、個技巧全部一齊嚟，已經係 blend 埋晒，好淋漓盡致，但係你要明白呢一下嗰個做嘅難度係好高，所以佢可以 control 到咁樣，而繼續將個感情咁樣水銀瀉地出嚟咧，呢啲係真係加分位嚟嘅。繼續佢 maintain 住，佢保持住嗰個感情嘅高位，而喺個聲音上控制住嗰個穩定性，呢啲全部係難度高嘅嘢嚟嘅。呢啲難度高嘅位係真係識聽嘅一定會加分俾佢，因為真係好難。再爆多一個上去，呢個係恰當嘅，佢係一個高潮，再將個高潮再送上去少少，而佢又唔會送到過分，唔會送到你覺得佢煩，唔會送到你覺得有壓迫感。呢啲全部都係好精準嘅控制同埋收放嘅處理。所以點解我會俾呢一集我俾最高分佢？佢有好多加分位係真係做得好好。落翻嚟，繼續好控制得好好咁落翻嚟，所有嘅感情、咬字、拍子、用氣全部一齊配合，其實，哇！呢兩集佢同尹景順，如果你問我都唔知俾邊個 MVP 好。不過 anyway， 真係掌聲鼓勵。繼續係收得好靚，嗱呢啲氣息，你唱到咁爆之後，你仲要保持把聲咁鬆，啲氣咁靚，個喉嚨咁穩定，其實唔容易嘅。因為爆完之後，好多時你唱翻一啲比較輕身嘅聲音咧，
你要保持嗰個穩定性咧，係真係有一定嘅難度喺裏邊。繼續個感覺冇斷過。嗱，佢好有自己嘅方法去演繹呢首歌，無論情感上、表達上、語氣上、聲線上，阿雲妮喺呢首歌好有自己嘅諗法同方法。所以咧，我好似真係我聽好多人唱呢隻歌，我未聽過一個咁發揮得咁淋漓盡致嘅版本。我可以用淋漓盡致嚟到形容。我幾中意佢呢一句嘅收，我幾中意佢呢一句嘅收。佢係繼續攞翻一個肉緊嘅方法去表達，因為佢想做一個好靚嘅句號、好靚嘅結論，所以佢唔係唱但我始終，佢唔係咁樣，佢係但我始終不，佢仍然係仲有一團少少嘅火仲喺度燒緊。呢樣嘢係我覺得係個歌者對呢首歌嘅認知同埋對呢首歌嘅處理係好有諗法，好有諗法。人歌合一，佢 own 咗首歌，呢啲就係你 own 咗首歌，你將個旋律、歌詞、編曲變成咗自己嘅版本。個人佢點樣去成件事點樣去收 ？She owned it. She owned this version. OK， 掌聲鼓勵許雲妮繼續努力，繼續睇中式，遲啲見。